而家今日就會整一個火車啦。火車？係啊。Oh my gosh！ 我嗱你睇下，唔好嚇我啦！你呢嚿嘢。What's in the work? What this is in the work? What in the work? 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唔知啊！呢部機做咩啊？我想用嗰隻嘢，但係見到我呢個冇整咗先，改咯。我知啦，嗰個係個車胎嚟嘅。哇！點解有啲碌大啲，有啲碌細啲嘅？呢個嘢冇嚟玩我啊！你玩下下。呢個嘢咧真係好似好曳。你想做咩啊？而家呢條係線嚟嘅喎，天使得特別。電車。唔想嗱，你睇下呢嚿嘢啊，幾煩啊！你唔係用 mouse 咩？你睇下呢嚿嘢。都有啦。跟住仲有咧，仲有啲咩 captions 咧？睇先。呢個咯。咁樣咯，哇！整多個車廂先，掐出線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其實。車廂。點咁大嚿嘅？咁我想大嚿啲。好啦，休息一陣先。你係咪好眼瞓啊？你睇下，大家睇下佢隻眼。哇！半睡狀態。我哋休息一陣啦，差唔多。一陣先啦。唔使休息一陣。你要打字啊？之後。係啊，我一陣間打字都可以俾你哋睇下點樣打字。開始倒油咯喎！你知唔知咩倒油啊？藍色啦，我呢度上橙色啦。嗱，記住倒油。嗱，見唔見到？呢度撳呢個掣。如果你想翻轉頭，哎呀，我想翻轉頭，咁樣啦，你就撳翻呢個掣。我唔知你哋嗰個係咪都係一樣嘅，因為我嗰部就係咁樣啦，唔知你哋嗰個係咪咁樣喎？好靚啊！哇！哇，正啊！耶，搞掂啦！打字啦，跟住確定。係啊，你識揀調色盤嘅咩？啲數目。哇！打字啦，係時候要有風啦。大街。大街和 SU。點會唔緊要啊？劈啊！唔使電啲嘅你就咁劈咪得咯。唔使呢度咧，你可以咁啊嘛，跟住大家嘅 SU。喂 ，OK 啦，跟住去翻美美 space。99㗎，你成日打完之後再氹位啊。W 咩啊？OK，搞掂。Yes。睇先。OK，搞掂。耶，拜拜。